大家好，歡迎收睇利是台，我係風仔。咁今日咧就係 Boxing Day 啦，12月26號。咁再次祝大家聖誕快樂先啦。咁咧聽日就係聖誕之後第一場利物浦嘅賽事，亦都係我哋2025年嘅最後一場比賽啦。咁就喺12月27號嘅夜晚11點鐘啦。咁我哋會主場對住榜尾只係得2分嘅狼隊啊。理論上應該係全季最容易食嘅賽程嚟嘅，咁就算近況我哋幾頹狀態幾差都好啦，咁我都冇辦法喺呢一場度話俾大家聽，喂，唔贏波我都接受到，主場對住榜尾，仲要係非常之低分嘅狼隊，真係一定要拎到3分先能夠收貨噶啦。好啦，咁今集都係主要同大家分享翻啲賽前資訊啊，睇下對方嘅消息啊，嗰啲近況啊、實力咁樣啦。好，咁首先就從我哋嘅傷兵消息開始講起啦。咁其實經過咗上場之後，都幾多更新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咁伊薩咧上場對住熱刺嘅時候，就一個左腳嘅射門入波之後咧，就俾雲力芬嘅鉸剪腳夾咗落去佢嘅左腳嗰度啦。咁最終嗰個腳腕被夾傷咗之餘咧，小腿亦都有骨折嘅情況啦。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幾嚴重嘅傷患嚟嘅。咁最終咧就喺星期一嘅時候就做咗一個手術去到治理，咁睇嚟呢一種骨折嘅情況啦，至少都要唞2-3個月噶啦。咁史諾起碼都仲係幾有信心咧，佢今季能夠復出得到，咁都算係一個好消息嚟嘅。相對之下咧，另外一個之前嘅意大利中堅啊，利安尼嗰個膝頭韌帶撕裂嘅重傷咧，本身就預計咗佢係收裂嘅啦。咁相比之下嘅話咧，骨折個唔使唞咁耐啦，亦都對於個球員嘅永久性嘅功能，即係好似嗰啲爆發力啊各樣嘢咧，都冇咁大影響。個復康嘅進度亦都冇咁耐嘅，個狀態影響亦都冇咁大啦。所以咧都算係一個不幸中之大幸啦。呢一下咁樣鉸剪佢夾落嚟，冇一啲非常之嚴重嘅傷患咁啦。不過我哋都已經缺少呢兩個都會係我哋嘅長期傷兵嚟㗎啦，伊薩同埋利安尼啦。咁另外啦，祖高美斯同埋韓哥咧，史諾都確認咗佢哋兩個今場咧係復出唔到㗎啦。上場受傷嘅巴特利咧就同之前受傷肌肉受傷嘅加普一樣啦，兩個都係今場嘅出場機會咧就係50-50嘅啫。咁甚至乎咧，其實當時記者會都未能夠提及到，但係咧同日即係星期二嘅時候稍後操練嘅哥拿迪咧都係冇份參與，就去咗見隊醫嘅。咁唔知道實際嘅情況係點啦，史諾都冇份去到交代啦。因為個賽前記者會喺星期二聖誕節平安夜再之前嘅一日咧已經做咗㗎啦。咁所以咧對於佢哋嚟講咧，好多嘢都唔能夠講得好實際啦，都係要視乎星期五即係今日 Boxing Day 呢一日咧，球員們翻到去球會報到嘅時候係點樣啦。因為佢哋就星期4啦、星期5啦，即係平安夜之後嘅聖誕節咧，咁係有一日嘅休假嘅。相對於以前咧，就個聖誕賽期比較寬鬆一啲嘅，因為以前咧可能你會見到 Boxing Day 係例牌會有一堆嘅賽事出咗嚟㗎啦，但係今年咧英超嘅 Boxing Day 就只係安排咗一場，即係香港嘅深夜波啦，就係曼聯對紐卡素啊，係咪紐卡素？好似係咁樣啦，就只係安排咗一場嘅深夜波出嚟啫。咁聖誕賽程可能係有時係會26號踢完28號又踢，跟住1月1號又踢，即係4-5日之內踢3場波都得嘅。但係今年咧就見到其實係一個非常之正常嘅節奏啦。喺我哋27號踢呢場之前，我哋有1個禮拜嘅休息時間啦，跟住後面咧基本上同一周雙賽係冇乜分別嘅啫，個比賽頻率。所以今年個聖誕賽期都幾人性化咗啲啊，冇以前咁癲啦嚇。咁睇翻我哋個，但係咧我哋始終傷兵都係比較多啲啦。頭先提及到嗰度已經有6個傷兵㗎啦，再加上沙拿同埋再加上哥拿迪，我頭先都未數啦，如果數埋佢就7個添啦。咁另外就有沙拿喺非洲國家杯啦，今晚埃及咧11點鐘就要對住南非進行佢哋嘅第2場分組賽啦。蘇姆斯利咧上場對住熱刺，亦都拎夠5張嘅黃牌要停賽。咁球隊最多咧係有機會有成9個人可以缺陣嘅喺一隊嘅球員入面啦。仲要嚟緊，我哋係會準備不停咁樣一周雙賽展開另外一段嘅密集賽程啦。成個1月份會有9場波要踢嘅，咁所以咧其實而家手上嘅兵源係非常非常之緊缺㗎啦。
咁上週對住熱刺嘅時候咧，其實睇到我哋個後備敵陣容咧，得4個球員係一隊成員嚟嘅咧，長區嗰方面啦，即係唔計一啲龍門嘅位置啦。而家我哋伊薩同埋蘇布斯利都出唔到，係肯定少多2個人嘅啦。巴特利同埋哥拿迪咧又有機會踢唔到啦，甚至乎就只有加普一個人咧係有一半嘅機會可以復出得到嘅啫。若果呢3個唔太確定嘅球員係再有啲咩問題踢唔到的話咧，而基艾沙仍然都仲係冇正選咧，其實我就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唔合理嘅情況啦。咁我都睇一睇我哋個預計嘅陣容啦。咁如果頭先講嗰啲50-50啊，有機會出唔到嗰啲，全部都出翻晒嚟啦。咁就門將艾利臣啦，中堅就雲迪克同埋哥拿迪啦，跟住卡卡斯左閘，巴特利就右閘啦。中場就可以維持翻上場個下半場嘅結構啦，即係中斯同埋加芬比鬥住後面啦，攻中就麥卡利士打，跟住右翼係費林邦，左翼就域斯，咁中鋒咧就擺翻艾基迪基落去嘅。咁呢個就會係比較上人腳多少少嘅時候可以咁樣擺啦，但係若果頭先提及到嘅3個人可能有機會因傷缺陣嘅，咁就例如哥納迪啦，如果佢有傷的話咧，我就覺得史諾基本上都唔信任佢手上面嗰一堆小將噶啦，一定都係揾咗其他隊成員客串落去個中堅位置度先嘅。咁例如之前用過就加芬比啦，咁成日都用噶啦，拉佢落嚟後一格打中堅啦，又或者羅伯臣都可以打入去個中堅嘅位置。不過咧，相對之下咧，加芬比係叫做都可靠少少嘅，尤其是你對住狼隊啦，你想主攻的話，咁利用加芬比喺後場嗰個用球能力都 OK 嘅。但係羅伯臣咧就真係比較令人擔心啲，因為始終佢個身高比較矮啲啦。如果佢要作為一個中堅嚟踢咧，我覺得從來都唔係特別適合嘅啫。咁所以希望唔會用到呢個選擇啦。但係都見到史諾以前用過嘅替補客串中堅咧，都有2個人選喺度咧，所以阿 Lucky 仔真係要踢正選嘅機會咧，我相信就幾微下噶啦。至於若果巴特利唔踢得嘅話咧，右閘位置就最正常嚟講就拉費林邦落去個右閘位啦，唔係右翼位，右閘位嗰度踢啦。因為始終佢本身買翻嚟都係想打右閘為主噶嘛。咁右翼嘅位置可以俾基艾沙或者甚至乎中斯拉過去客串啦咁樣啦。跟住小麥咧就拉後一格去到打中場中嘅位置，拍住加芬比，然後咧域斯就由左邊移入去中間嘅位置咁樣啦。跟住左翼又睇下會唔會俾基艾沙，頭先可能都即係如果中斯打咗右翼嘅話，咁基艾沙就可以打個左翼嘅位置啦。我自己就覺得，就算加普真係可以趕及喺一個肌肉受傷嘅情況下面好翻都好啦。其實唞咗3個星期之後咧，就一復出馬上踢翻正選咧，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尤其是佢嗰啲肌肉受傷係本身因為一啲叫做負荷過重、比賽負荷過重而出現嘅傷患啦。咁你如果啱啱先至叫做唞翻好，然後你馬上又再懟佢出去踢翻正選咧，咁你咪真係又好想再次令佢受傷咁樣啫。咁如果你想穩陣啲嚟計，就最好唔好啦。但係因為史諾咧對於加普係有一啲幾特別嘅情意結啦，我諗大家都明㗎啦，好似個契仔咁樣啦，就擺死佢喺個左翼位度都唔會喐嘅。咁如果佢萬一真係能夠復出的話，會唔會真係馬上就擺佢落去個正選陣容入面咧？其實我覺得唔出奇嘅。但係域斯近來喺左翼嗰個位置咧，俾到卡卡斯一個比較順利啲嘅配合情況啦。即係上場波卡卡斯有8次傳中啊！即係你唔好理嗰個傳中嘅效果好定唔好先，但係佢個傳中嘅次數係因為同域斯配合之下咧多咗好多嘅。咁啊，所以佢哋2個左路嘅配合係真係好過加普之前嗰10幾20場波嘅。而即係雖然我唔係想話唔中意加普，或者佢係唔應該踢正選，但係恰巧地佢缺陣嘅近3場比賽，我哋係全部都贏晒嘅。咁所以現階段你會唔會即係你覺得史諾係喺個之前就叫做危在旦夕救命嘅時間啦？佢應唔應該再突然間插翻一個之前踢得唔係咁順嘅球員落去咧？我覺得其實唔係太應該嘅。不過
有啲人事關係好奇怪，就係家普同史諾究竟個信任程度有幾大咧？佢會唔會令到佢即刻擺翻入正選咧？我覺得唔應該，但係有可能會出現咁嘅情況咯。而右閘情況嗱，若果如果唔想拉其他人落嚟啦，即係例如宗師拉落去個右閘位嗰度客串啦，又或者唔想拉費林邦落嚟客，都唔叫客串，費林邦落去係正常嘅。但係我哋 U21都有個奇雲藍斯可以擺落嚟，直接就放落去個右閘嗰度踢嘅。不過咧，暫時嚟講佢都係坐咗幾場後備啫。咁史諾都未用過佢嘅，除咗聯賽杯嗰場。聯賽杯對水晶宮嗰場係踢得好好嘅，可以話係全場最佳嘅球員嚟嘅。咁其實我都幾期望可以見到佢有啲出場機會咧。始終而家個傷兵問題真係非常之嚴重㗎啦，咁樣啦。咁但呢個就係我頭先提供咗幾個唔同嘅即係嗰個替代嘅方案啦。若果嗰啲50-50嘅球員係出唔到的話，咁我都希望可以見到基艾莎有機會擺到落去個正選陣容度嘅。若果唔係，佢仍然都係冇正選，而又見到哇安古姆啊或者賴安尼甚至乎奇雲藍斯呢啲小將係有得踢正選的話咧，其實我覺得嗰個對佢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打擊，個心理都唔係太平衡啦。咁亦都令到人覺得喂，史諾係咪真係針對緊基艾莎咧？佢每次出場都幾有表現啦。嗱，唔好一啲有人會拗啦，就話基艾莎冇嗰個體能踢90分鐘嘅喎，嗰個比賽強度太強。我唔係講緊佢要一週雙賽連續3場俾佢踢足90分鐘啊！而家係講緊一個賽季4個幾月以來，佢除咗聯賽杯嘅2場係可以正選踢足90分鐘之外咧，聯賽同歐聯都未正選過啊！甚至乎連踢超過30分鐘上陣時間嘅後備落場都唔係好多㗎咋。咁就算佢嘅體能狀況再差，係咪都唔應該咁樣對待佢咧？你聯賽杯你又肯擺佢踢足90分鐘，你又唔驚佢傷唔使收起佢嘅咩？咁而家佢都成2個幾月冇踢過正選㗎啦。咁而家亦都唔係話要你連續幾場一路踢嘅正選，甚至乎你覺得佢冇90分鐘嘅體能，咁你擺佢落去踢到半場，踢到60分鐘換人都得㗎喎。咁但係呢個機會一直都唔出現但係基艾莎又不停咁樣有啲入波啊、護空門啊、職業態度非常之好嘅情況，俾球迷見到。咁呢個史諾嘅用人取態咪變到令球迷們都幾反感，因為基艾莎落場嗰個態度都幾受球迷愛戴嘅。咁所以希望今場真係能夠見到基艾莎獲得佢今季第1場嘅英超正選機會啦，咁樣啦。好，咁跟住落嚟，我哋就睇下我哋嘅對手狼隊啦。咁佢就近年咧其實都係喺個護級漩渦附近嗰度徘徊㗎啦。不過咧，就因為早2年咧升班馬嗰班咧，實在個實力就同我哋本身英超嗰堆球隊咧相差得比較遠嘅。咁所以其實主要都係有堆升降機直上直落嗰3隊嘅啫。咁狼隊咧，雖然上季只係40零分啦，都係好輕鬆地排第16咧，贏咗第尾3嗰隊成10幾分嘅。咁上季不過咧，今個夏天佢哋就遭逢咗巨變啊，可以話好多嘅主力球員走咗啦。例如入咗15球喺聯賽嗰度入15球嘅古拿就已經重磅加盟咗曼聯啦，跟住左閘嘅艾治洛希就去咗曼城啦，右閘斯美道同埋攻中嘅莎拉比亞咧，亦都免費走咗人嘅啦，因為約滿啦。所以見到走咗至少4個重心球員咧，而佢哋嘅補強實力又唔係咁足夠之下咧，今季狼隊嘅成績都唔止用差嚟形容，直情係非常之惡劣啊！即係普通嘅差已經唔係太形容得到噶啦，因為佢哋而家聯賽咧入面17輪就只係得2分，咁你聽到得2分都知啦，未贏過嘅。咁啊15負2和。只係和過熱刺同埋白禮頓嘅啫，咁就創下咗英超史上頭17輪最低分嘅紀錄㗎啦。而當喺全季嚟講啦，最低分嘅咧就係07-08球季嘅打比郡啦。咁當季咧佢哋就有11分嘅。狼隊絕對係有望挑戰嘅，因為如果你乘翻大個數的話咧，
狼隊最終應該就只係得4至5分左右嘅啫，咁係非常之誇張，單位數嘅分數，係咪先？咁所以今季嘅狼隊咧就真係非常之唔掂嘅。對上一次唔輸波，唔係講緊贏波啦，唔輸波咧已經係10月5號嘅事啦。咁及後嘅英超加埋聯賽杯啦，而家已經取得11連敗嘅戰績。無論係入球定係失球嘅數字，都係全英超最差㗎啦。唯一一隊喺17場過後入球數字仍然未達到雙位數嘅球隊嚟嘅，只係入得9球啦。咁第二少嘅森林咧，其實都已經有17球啦，即係近乎狼隊嘅雙倍啊！可以見到狼隊個入球數字嘅低咧，係幾咁唔尋常啊！咁樣啦，但係雖然有少少反向嘅講法啦，但係就即使佢哋個戰績係咁差都好啦，但係早2個星期佢哋對住阿仙奴嗰場波，仲要係作客嘅環境之下咧，係爭啲令到呢一隊榜首球隊陰溝裏翻船嘅。咁阿仙奴咧就先憑一個角球斬到去遠處嗰度彈翻出嚟啦，然後再中咗莊士東呢位門將嘅背脊咧，就反彈入網，就變成一個烏龍球，打開紀錄啦。跟住去到90分鐘嘅時候咧，狼隊嘅後備前鋒艾路高迪咧就頂入咗個波，追成1-1平手，以為有機會拎到佢哋今季聯賽嘅第3分嘅啦。可惜咧補時嘅階段捱唔到尾啦，再一次俾沙卡嘅傳中，然後中堅嘅莫斯基拉咧就頭槌頂翻個波入自己龍門，最終咧就2個烏龍球之下，令到佢哋2-1輸咗俾阿仙奴嘅。咁其實都有少少暗湧啦，因為見到阿仙奴2球波都只係靠對方嘅烏龍球，即係狼隊基本上係入晒3球噶啦。咁所以其實係爭少少就可以喺呢隊榜首球隊入面拎到分，所以都唔係話完全冇暗湧嘅。咁啊，希望呢種咁驚險嘅戰況就唔會喺我哋對住狼隊呢一場波入面發生啦。咁之後就睇埋我哋對住狼隊嘅一啲往績啦。咁啊，對上3季啦，連埋足總杯嘅重賽咧，就合共有8次嘅對決，總共咧就取得6勝1和1負嘅戰績嘅。咁2場贏唔到嘅咧，都係22、23球季嘅事嚟㗎啦。所以近2季嗰4場其實我哋贏晒嘅。23年2月作客咧輸俾狼隊3-0之後咧，我哋就取得咗一個5連勝嘅戰績。上季嘅2場對決啦，咁我哋都嚟仔細睇翻下啦，都係2-1僅勝嘅。首循環啊，上年嘅9月咧，我哋就作客。祖達咧喺左路落底線傳中啦，咁就俾干拿迪頭槌頂入。上半場補時咧就率先打開咗個紀錄嘅，但係下半場咧轉頭啊，干拿迪又係輸翻佢唔專心啦，咁就明明食住個身位喺頂住拿神想護個波，唔知係護出底線定係想護俾阿利神接啦，但係最終咧佢又有少少放軟咗手腳，又讓開咗少少咁樣就俾拿神攝咗上嚟喺底線嗰度出翻個波，然後後上嘅左閘艾治洛希咧就近門撞咗個波入網，咁就俾對方追翻成1-1平手。不過都唔使太耐之後啦，我哋就祖達接應傳中嘅時候咧，俾人從後拉跌咗啦，然後搏咗個12碼，沙拿主射破網咧，咁就首回合首循環咧，我哋就以1-2贏咗狼隊嘅。跟住次循環咧就去到今年2月，我哋翻到去晏菲路主場啦。咁迪亞斯左路嘅轉邊俾沙拿啦，跟住佢即時彈個波入禁區，省眾人之下咧個波慢慢咁樣流入去入面咧，就令到迪亞斯同埋門將有個爭奪嘅情況。咁迪亞斯咧就快對方一步篤咗個波入網，咁就打記錄先啦。跟住第2球咧，迪亞斯就把握對方嘅中堅失誤咧，就衝前追咗個波入網。唔係入網，係入禁區啫。跟住咧，佢就快對方嘅門將一步督前咗個波，然後對方就撲跌咗佢，再次係一個搏到嘅12碼啦。跟住沙拿操刀就射入啦。所以見到咧，其實首循環、次循環2場波，我哋都係有12碼嘅入波，亦都喺呢場次循環嘅比賽入面啦。上半場已經領先咗2-0㗎啦，去到下半場咧，先至俾古拿遠射追翻近1球嘅啫。但係最終咧，我哋仍然都贏到2-1，就拎到3分嘅。咁所以上年2場波，我哋都贏到2-1嘅。好啦，咁呢個就係今場波嘅一啲賽前資訊帶俾大家啦。咁就星期六晚啊11點鐘
就係我哋利物浦主場對住狼隊嘅一場，都應該係要輕輕鬆鬆拎分嘅啦。其實你話可能同對韋斯咸嗰場會唔會類似啲咧？即係對方實力唔係太好之後，我哋要比較輕鬆啲攞到個勝利咧，唔好再即係如果你話再見到嗰種攻唔入啊，要靠啲運氣先贏，就算拎到3分，我都覺得同上場對住熱刺一樣，唔係應該值得滿意嘅表現咯。咁希望喺2025年能夠收翻個好尾啦，踢翻場好波俾大家睇下啦。因為利迷們咧都受咗好多苦噶啦。其實嚟到今季嘅呢個即係尾段嘅時候啦，希望能夠買個好尾，然後之後再開翻個好頭咁樣啦。咁就星期日嘅時候賽後再同大家見面講賽後評啦。今集嘅前瞻嚟到呢度，係咁先，拜拜。多謝大家支持，鍾意呢條片嘅可以訂閱返呢個頻道。利視台逢比賽翌日中午時段出片賽後評，其餘時段都會不定期為大家報道有關球會嘅消息同埋鋒仔嘅個人分析，間中仲會直播露面同大家傾偈，又或者直播旁述一齊睇波添。想更實質支持鋒仔嘅都可以加入會員，每月最低只係需要15蚊。我係利視台嘅鋒仔，下次再見，See you next time。